家好，我叫做柏豪聽。大家好，我叫馮永彤。今日呢，我同大家呢就會講茶雪精油啦。咁呢支就係茶雪精油啦。咁呢支呢就係紅色啦。我哋講咗紅色先。喺度。喂，咩事啊？紅色，你講啦。唔識講。係啊，咁紅色呢支咧茶雪精油咧就係唔知有啲咩功效嘅，綠色呢支咧就好勁啦，止血啦乜乜啦都係靠佢嘅。咁嚟俾蚊咬咧就搽下就唔痕啦，係咪啊？等陣。係。咁咧，搽下就唔痕，幾好用㗎。咁美如果紅色就係呢個。係啦，我哋紅色同綠色都係咁嘅，因為個包裝圖。係啊。係啊，對個包裝同都係咁嘅喎。美樂家茶雪精油呢支係大陸嘅美樂家。個樂字係簡體字嚟嘅。係啦。哎呀，因為唔記得讀詞律嘅。睇下。咁大家如果咧要靜睇嘅話咧，就撳暫停咁啦。咁呢邊一樣啦。如果大家要長睇嘅話咧，就撳暫停咧。你睇下呢個係咪好特別啊？同嗰個樂。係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茶雪精油介紹。咁咧，今次係正式嘅，咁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啲 video。好啦，2。我講1、2。